影下先。東涌線往香港站方向。我都唔知啊。可能嗰盞燈即係壞，可能應該係壞燈。唔知啊，就係依家睇下。喂，佢話在呢邊落車嚇，呢邊有車冇咩？冇啊，錯嘅，錯嘅。醒下啫。係啊，我就係唔對路嗰陣，睇下一陣佢係咪轉下個站就去到青衣啊咁樣。哇！留俾你睇。壞咗啊！喂。係啊。閃啊！佢係。佢在這錯晒。佢閃錯咗。請勿靠近車門，請不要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. 有沙拉。其實就。睇下佢最後有冇攝得啱啊？攝得唔啱咪就真係有問題。都係閃錯繼續。唉。